OK， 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吓。今日咧我哋嘅題目一齊讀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誰手可得的安息，為何誰手不可得咧？弟兄姊妹啊，我唔知道你今日有冇安息咧？其實神創造我哋呢一班弟兄姊妹，呢個世界原本嘅節奏係讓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得享安息，但係為何誰手可得嘅安息變成不可得呢？係因為有罪嘅緣故，令到罪嘅緣故，令到好似頭先Candice 彈琴好好聽，係咪啊？我哋跟住去拍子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好似分別為聖咁樣，可以喺神嘅安息裏面好好咁樣去享受。但係拍子一亂咗，乜都冇晒安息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都要一齊翻去神嘅安息當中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有好多勞苦重擔喺我哋當中。我哋成日會覺得自己嘅生活好重唔知點算，放唔低，擺唔低嘅時候，安息就變咗一個口號。所以希望藉住今日嘅經文，大家都可以得享安息。阿們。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去讀馬可福音第2章23節至到28節，我哋先一齊咧慢慢讀咗去，好冇？1、2、3。耶穌當安息日從麥地經過，他們途行路嘅時候，捏了麥穗。法利賽人對耶穌說：看啊，他們在安息日為什麼做不可做的事呢？耶穌對他們說：經上記着大衛和跟從他的人缺乏飢餓之時所作的事，你們沒有念過嗎？他當亞比亞他作大祭司嘅時候，怎樣進了神的殿，吃了陳設餅，又給跟從他的人吃。這餅除了祭司之外咧，人都不可吃。又對他們說：安息日是為人設立的，人不是為安息日設立的，所以人子也是安息日嘅主。弟兄姊妹啊，我第一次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誤會咗，以為耶穌基督咧喺度即係挑戰緊佢哋。係啊，我知道係錯嘅，但係我特登咁做，因為我係安息日嘅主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咁樣嘅。原來咧，如果你睇翻個經文嘅時候咧，律法係冇禁止人咧攞啲麥穗嚟食嘅安息日。原來呢一個係法利賽人佢哋自己外加嘅一啲條例，佢哋加咗39條啦，大家都聽好多啦。即係譬如去安息日咧，係以色列唔可以咁 lift 噶嘛，係咪？佢要行入去自動上去嘅，係咪？因為你唔可以做任何嘢，呢啲全部都係人加上去嘅勞苦重擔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喺福音書裏面咧，你見到法利賽人咧，成日都好似咧有對眼咧去瞄住你有冇做錯嘢啊嘛。其實呢個世界都差唔多，呢啲就係勞苦重擔啊！你唔好做錯噶。所以耶穌話俾佢聽啊，喺舊約咧，即係大衛逃難嘅時候咧，走到去嗰個聖殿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嘅同伴同佢已經冇嘢食，好多勞苦重擔。但係大衛佢知道咧，律法背後嘅精神就係憐恤。神話我喜愛憐恤，不喜愛乜嘢？祭祀。大衛佢好明白神係想拯救，唔係要為難所有嘅人，所以佢明白只要我潔淨啊。嗰陣時咧，如果睇翻舊約咧，祭司話：喂，你有冇潔淨啊？有冇近女食？佢冇，我潔淨啊。跟住佢就俾咗佢食唔應該食嘅陳設餅。耶穌基督就係要用呢一個例子話俾當時嘅法利賽人知，你知唔知律法背後嘅精神就係要釋放，要讓人安息，但係偏偏你哋依班唔係教會啊，你依班聖殿嘅領袖，你就將呢啲外加嘅條例，令到勞苦重擔壓喺所有跟隨神嘅人身上。弟兄姊妹，所以難怪咧，耶穌基督話人子也是安息日的主。OK， 今日我哋要一齊翻去呢個主宰，翻去耶穌基督俾我哋安息嘅節奏。我哋一齊讀多次黃色嘅字好嘛？1、2、3。安息日是為人設立的，人不是為安息日設立的。耶穌基督就話，當時嘅法利賽人將完全所有安息嘅嘢咧扭曲晒。知唔知咩叫扭曲啊 ？OK， 即係話考試是為學生設立的。學生不是為考試設立的，咁就明晒啦，係咪啊？你人生你讀書唔係為考試啊嘛，
你考試係為咗學嘢讀書啊嘛。我哋好多時咧，好多勞苦重擔咧，因為我哋離開咗神俾我哋嘅節奏咧，所以就完全就扭曲晒。有啲咩扭曲咧？例如工作啦 ，OK？ 有個 research 係2024年嘅香港嘅 research，OK？ 佢就話大概有97萬嘅人咧，每一個禮拜咧佢都係超時工作嘅，當中有唔知22萬幾人咧，佢係一個禮拜咧工作60個鐘頭以上嘅，咁即係平均8個鐘頭咧，即係起碼即係一個禮拜就做7日啦 ，OK？ 咁我真係識得好多人係咁樣嘅喎，香港，我唔知呢度係咪啦。嗱，佢日頭佢就即係我朋友啊，日頭佢就係返股票行嘅。OK， 跟住完咗即係上即係落咗收咗工之後咧，佢就去做呢個侍應喎。OK， 咁你侍應你做到好夜㗎咯，係咪？跟住佢又炒緊股喎，係咪？咁你點瞓咧？係咪？佢又睇住個市，係咪？咁即係再起翻身嗰時，日頭又去翻股票行，夜晚又做侍應。咁佢話要揾幾層樓，咁佢真係有嘅，但係就好殘咯。我就唔明咯，即係好多勞苦重擔啦。咁你個市好就 OK 啦，個市唔好嗰陣時咧，咁都幾重㗎，係咪啊？最近有冇人買 SpaceX 啊？好知道啲人話唔好買住係咪？我唔知係咪？即係勞苦重擔啊！我有一次啊，同爸爸去雲南旅行啊，即係參加嗰啲特價超平團啊，叫哇咁抵啊嘛，即刻衝過去。咁啊，當中有一個屋企咧，本來好開心嘅，咁啊一齊去玩啦，咁啊食飯又開心啦。但係佢中間有一個咧，唔知突咗一個人出嚟咧，就係即係比較年輕嘅。即係當時老我大概少少啦，我諗嗰陣時係40零50歲啦。聽佢講嘅嘢咧，應該係 manager 嚟嘅。知唔知點解我知咧？因為佢成日都有一個電腦擺喺佢面前，食緊飯又喺度玩電腦，唔係玩，即係做嘢啊！跟住人哋玩嗰陣時，留喺巴士又整電腦。咁我仲聽佢講嘢㗎，就呢啲又唔使教啦，係咪啊？你咁樣點樣去做？點樣去做？即係喺度安排啊、指揮嘅，係咪啊？次次佢出現嘅時候咧，本來成家人好開心啊！佢一行過嚟咧，眉頭就勞苦重擔係會傳染嘅，弟兄姊妹 ，OK 係咪？一嚟到嘅時候咧，覺得佢嚟啦，OK， 真係唔好講住啦，係唔好嘈佢係咪？即係搞到我都唔敢同佢傾偈，你知唔知點解？我驚俾佢炒咗我，你明唔明？即係嗰個勞苦重擔係咁勁嘅，即係佢真係好壓抑啊！即係弟兄姊妹啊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工作都有好多勞苦重擔，係咪啊？唔單止工作嘅，有時咧呢啲勞苦重擔嘅節奏咧會帶去我哋嘅婚姻嗰度。帶去屋企嗰度係咪？婚姻咧，因為罪嘅緣故咧，打亂咗好多我哋嘅節奏。例如我哋有好多創傷啦，好多情緒啦，原生家庭嘅問題啦，令到咧有好多時一對婚姻裏面咧，本來係一啲小拗撬咧，將所有小拗撬變咗做一個導火線。再加上咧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咧，個個都比較自我中心嘅，係咪？咁啊，你有你講，我有我講，就變咗雞同鴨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冇得講啊，係咪啊？我已經好愛你噶啦，係咪啊？我帶你去食川菜啦，咁啊太太就話我都唔食辣嘅，你又喺度諗自己諗嘅嘢，跟住啊老公就話咁你想食啲乜嘢啊？我要食魚生，個老公話我都唔食魚生嘅，係嘛？即係自我中心。弟兄姊妹啊，婚姻裡面咧有好多勞苦重擔，有好多時咧係不可抗力嘅原因，因為我哋好多罪性喺裏面，我哋需要耶穌基督。唔單止咁啊，甚至乎侍奉嗰度咧，我哋都會好多勞苦重擔啊。如果我哋諗歪咗嘅話，我聽過咧就係有教會咧就係啲大學嘅嗰啲教會啊，咁啊睇得好緊嘅。我覺得有少少邪教，就好似法利賽人咁咧，攞隻眼望住你有做啲乜嘢，你冇做啲乜嘢，你而家拍拖係唔得嘅。哇！令到嗰啲人咧好多勞苦重擔，有啲人就離開咗。我哋喺教會裏面咧，好多時咧都唔小心將呢個世界嘅節奏帶咗嚟教會嘅時候咧，令到自己有勞苦重擔，自己成為咗法利賽人，仲要傳染埋側邊嘅人，令到成間教會都變咗勞苦重擔。我感謝神咧，我哋教會都幾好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都問，尤其是問 serve 嘅弟兄姊妹，你攰唔攰啊？你攰嘅話就唞下啦，係咪？我哋好想弟兄姊妹咧可以翻到去神嘅安息裏面，就唔係為咗做而做，而係為咗一齊去 enjoy 同神一齊行嗰個喜樂
咁先去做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所以如果你哋有人攰嘅話咧，即管舉手話係咪啊？我要休息係咪啊？我要安息一下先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扭曲咗神俾我哋呢個安息節奏嘅原意，在健康啦，係咪啊？我相信冇人咧年紀越大就越健康噶嘛，係咪啊？我最近睇呂良偉好 fit 喎，有冇人睇過？70歲好似。喂，我好似老過佢噶嘛，即係我就唔知點樣做嘅係咪啊？即係佢有好多嘢做噶嘛。喂，我覺得嗰啲好勞苦重擔喎，日日都要咁啊，谷嚟谷去咁啊，係咪啊？喂，好辛苦啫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佢即係但係你始終都要面對有一日你唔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咪勞苦重擔咯。你驚你唔得，你咪不停喺度練咯，係咪啊？我最近咧就好諗，我諗好多弟兄姊妹咧都知啦。最近我係扭親條腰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真係勞苦重擔。第一次 gym day 咧，你都知係嘛？講多次啦。咁啊，我就行嚟行去，咁咧就有人叫我去玩下啦，咁樣去打個 pickleball 啊嘛，係嘛 pickleball 咁樣咧就即係我唔識打嘅，其實因為打開羽毛球咧支把長啲啊嘛，一短咗咪屋低啲條腰咯，跟住覺得哇點解咁痛嘅咧？冇理由，哇痛到冤喎！真係打唔到5分鐘，5分鐘就玩完，係嘛？跟住就即係翻咗去坐喺度啦，係嘛？我同阿 Pastor Jackie 兩個都好似殘廢，兩個坐喺度，佢捽藥油，我喺度捽條腰咁樣。跟住算啦，應該好翻嘅咁啊嘛。跟住即係再第二次 gym day，我已經好翻啦。咁我就喺屋企猛咁練呢個啊，又練嗰個咧，原來練傷咗隻腳喎。跟住咧，我又唔敢玩啦。跟住有人話打羽毛球啦，又係5分鐘，隻腳又傷咗。你又係冇勞苦重擔啊？跟住都未完啊。跟住咧，完咗嗰個又好翻啦隻腳。跟住咧，我探我媽咪，我諗住攞個櫃俾我媽咪。即係以前以我咁勇猛咧，單手就提呢個櫃啦，係咪？今次咧，我知道自己有問題，就彎低條腰咧，要用隻腳啊嘛！啲人話，咁我戚住兩隻手一拎起個櫃嗰時，又棘咗一下喎！哇，痛到我啊！哇，今次死啦！喂，我呢個年紀就搞成咁，即係再過咗10年都唔知點算啦，係嘛？哇！我發咗敏陣，我好敏啊嗰日，因為我要出三藩市又諗住出開去咁樣同個女行喺 Chinatown，咁變咗 Chinatown 嗰陣時咧。個女咧就好似香港小姐咁，我就好似邵逸夫咁，佢又扶住我行咯。哇，都幾辛苦嘅嗰日。哇，咁我真係覺得，唔得啦，真係唔得啦。即係你健康就係咁樣啦。有好多時咧，你健康唔好咧，你慢慢唔好咧，就好焦慮啊，好多勞苦重擔。又食嘢嘅焦慮又有啊，不停喺度食啲唔知咩保健品啊，食嚟食去，有好多時咧都係冇乜出路嘅。好似我咁，係嘛？多謝好多弟兄姊妹俾好多嘢我貼。係嘛？即係好多脫苦海啊！我而家即係感謝神啊嚇！但係即係我好 enjoy，但係即係呢啲係勞苦重擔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咧俾呢個世界扭曲咗，令到我哋有罪呢一個入咗世界之後咧，我哋係要承受，我哋要面對所有嘅勞苦重擔。但係我哋相信神嘅人咧，我哋一齊讀啊嘛，一定要扭轉扭曲咗嘅安息。講多次好嘛？扭轉扭曲咗嘅安息，我哋要記住咧，休息唔係安息喎，得唔得啊？甚至乎我哋平時所講嘅休息咧，都唔係聖經所講嘅休息。我哋平時嘅休息咧，係我哋做得好辛苦之後，翻屋企瞓覺啊嘛，叉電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好似你個 Tesla 用晒啲電，係嘛？你要翻去叉翻佢，你先至第日再行啊嘛。但係喺創世記裏面咧，佢係有夜晚之後先點啊？有早晨嘅。哦，個原意應該就係話你係休息咗，係嘛？跟住。你先至諗做嘢，唔係因為你做嘢好攰而走去休息嘅。況且休息同安息係唔同喎，休息係好似叉電咁樣啦，安息咧其實係你要歇下你所有手頭上做嘅嘢，唔好做啦。你要將呢個時間分別為聖，俾翻神同神一齊，呢一個先至係安息嘅。就好似咧創世記第2章2至3節咧，佢話到了第7日，神造物嘅工已經完畢，就在第7日點啊？歇了他一切嘅工，安息了。神賜福給第7日，定為聖日，因為在這日神歇了他一切所創造嘅工，就點啊？
安息了，即係話神安息咗之後，人先差唔多開始點啊？工作有婚姻嗱，而家今日侍奉啦，同埋我哋嘅健康。原來咧安息之後咧，我哋先喺裏面咧起居飲食有休息有工作，周而復始。原來一切嘅嘢都 suppose 一早係應該喺安息嘅裏面，係咪啊？但係點解我哋今日冇安息咧？因為我哋好多罪喺我哋裏面，罪嘅緣故，令到咧我哋一安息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咧就有個罪疚感。哎呀死啦，我懶咗啦！我一齊讀啦呢個嘛，他們點啊？素常做磚嘅數目，你們仍舊要向他們要，一點不可減少，因為他們是懶惰的，所以呼求說：容我去祭祀我們的神。呢一個就喺出埃及記。摩西就聽神嘅吩咐啊，就要將嘅百姓咧由勞苦重擔嗰度拯救出嚟，係咪？因為摩西同法老講話：喂，你放我哋出去啦，係咪？法老就點講啊？佢話：你哋平時做磚啊 ，OK？ 我俾啲草你啊，做完材料啊，而家我連草都唔俾你，你自己揾，但係磚頭嘅數目要係一樣，因為你呢一班人咧正確啲咁講係懶鬼嚟嘅 ，OK？ 懶惰弟兄姊妹啊！有好多時咧，神想釋放拯救我哋出嚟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會俾一嚿一嚿磚頭咧，好沉重咁樣壓住我哋。呢啲就係勞苦重擔，我哋工作嗰度好多磚頭壓住我哋，做多一日啦，係咪啊？做多1個鐘啦，係咪啊？老細冇叫都做啦，係咪？我識得好多人都係咁啊！我見到佢，即係我唔講係邊個啦，你唔識噶啦，反正佢就。又 decode 完又 decode， 跟住我食緊飯你又 decode， 喂，點解你咁多鬚根你都唔剃啊？唔去做埋先啦。哇，做到1點 AM 都仲喺度 decode 緊喎。哇，使唔使啊？係咪？勞苦重擔係咪？喺工作嗰度用磚頭啦，揾多幾嚿磚頭啦，整多幾層樓先啦，係咪啊？佢有3層，我都有2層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你冇㗎係咪？喂，你有咩手袋啊？係咪啊？喂，最近我個女啊，真係俾激死我，買咗個 Coach 喎。真係俾佢激死我！我話幾驚啊！佢話我一個嘅啫，姑姐送嘅。我話that's it，OK，唔好再有啦，係咪啊？婚姻好多磚頭㗎，係咪啊？好多勞苦重擔喺裡面㗎。婚姻咧有好多期待㗎，因為大家都自我中心啊嘛。你應該咁嘅，你應該咁嘅。呢啲勞苦重擔令到婚姻變咗好功能性咯，係咪啊？教會嘅侍奉亦都係有好多磚頭㗎嘛，係咪啊？有幾多人啊？我哋要做幾多嘢啊？冷氣幾多度啊？係咪？呢啲全部都係好嘅，但係如果我哋過重咁去睇呢啲咁嘅磚頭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法利賽人咁，變咗勞苦重擔，唔單止係自己，仲會傳染俾人。健康唔使講啦，一個磚頭啦，係咪啊？我已經好多磚頭啦，頭先講我都唔想再講我有勞苦重擔㗎啦，係再一次多謝大家啦，係咪？為我條腰祈禱啦，唔單止啊，我隻腳都要祈禱 ，OK？ 條腰原來影咗隻腳㗎喎，我隻腳原來影咗有心臟，因為你行唔到啊嘛，哇！咁樣一路落去真係不得了啊！所以咧，呢啲全部都係勞苦重擔。耶穌喺馬太福音咧，佢話呢班法利賽人將難擔嘅重擔啊，捆起來擱在人嘅肩上，但自己一個指頭也不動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你啊唔掂啊，做多啲啦，你啊太懶啦，呢啲啊其實咧係法老係呢個世界講俾我哋聽。呢個世界講俾我哋聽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就有法利賽人嘅基因咧，自己就話埋自己啦，自己話自己唔緊要，我哋仲話埋人。有好多時咧，我哋啲下一代啊，讀書啊，有好多勞苦重擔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要體諒下佢哋。我見到佢讀書咧讀得咁辛苦咧，我自己心噏，即係我啊冇乜所謂嘅。喂，尤其是而家 AI 啊，你讀即係唔需要咁樣去咁辛苦。我覺得小朋友讀書咧係應該放鬆嘅。係應該享受同神一齊嗰種快樂嘅，即係佢讀得咪讀咯，讀唔到嘅話，盡量鼓勵佢咧。神係俾咗條路佢行噶啦，唔好俾啲勞苦重擔俾啲小朋友。我哋要幫佢開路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今日有勞苦重擔咧，你覺得生命好重嘅時候咧，我有一個好消息話俾你哋聽，因為聖經裏面咧希伯來書咧話有個安息為我哋存留，呢一個安息。就係耶穌基督十字架上邊嘅救恩。耶穌基督啊，充充足足咁樣有恩典有真理嚟到我哋嘅地上高，同我哋一樣要返工，要面對好多親朋戚友嘅死亡，係咪啊？有好多煩惱，
又俾人吐口水，又俾人睇唔起，係咪？枕頭嘅地方都冇嘅時候，佢承受晒啲嘅勞苦重擔。At the end，到最後，佢為我哋上十架之後，佢話成了之後就安息，有夜晚，再有早晨，佢復活。今日弟兄姊妹，呢個安息為我哋存留。嗱，如果你有睇聖經嘅話咧，舊約佢話咧，如果當初出埃及之後就約書亞啦嘛，係咪啊？約書亞如果帶咗我哋去一個安息嘅地啊，咁喺好多年後嘅詩篇就唔會話我絕不可以俾你進入我嘅安息咧，證明係有一個安息為我哋存留。今日呢個安息就係為我哋存留，呢一個就係十架上高嘅救恩。弟兄姊妹如果有人未信主嘅，我而家呼籲你認罪悔改，相信耶穌基督係你唯一嘅救主，因為罪令到我哋所有安息嘅節奏打亂晒，你再冇安息，影響你嘅健康，影響你嘅婚姻，影響晒你嘅工作。我哋翻嚟教會要重拾呢個節奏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認罪悔改，相信耶穌基督為我哋嘅救主。信咗神嘅弟兄姊妹，如果你今日仍然有勞苦重擔，而家神邀請翻我哋翻去一早預先為我哋已經鋪排咗嘅安息嘅裏面。頭先咧睇馬太福音啊，佢話嗰啲法利賽人將難擔嘅重擔擺喺我哋肩頭上高，但係耶穌基督係另外一回事嚟。我哋一齊讀好嘛？凡勞苦擔重擔嘅人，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就使你們得安息。神嘅心意大家都睇到啦。神嘅心意同呢個世界嘅心意係唔同。神係要我哋每一個人可以喺佢裏面安息。安息就係歇下自己所做嘅嘢，全神貫注，將自己分別為聖，與神同行，翻去神俾我哋每一個人獨特嘅節奏裏面。Amen。希望咧大家都可以翻去自己應該一早擁有獨特嘅節奏，但係點樣去做啊？第二點一齊讀好嘛？1、2、3，回歸安息嘅節奏，點樣回歸啊？好難噶喎，人在江湖點啊？身不由己啊嘛。我就係喺呢個江湖裏面，呢個江湖就係好多勞苦重擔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又叫安息，即係撞到嘭嘭聲喎，應該點做啊？希伯來書頭先我講咗，再讀一次俾大家聽。因為那進入安息的，那是歇了自己嘅工，正如神歇了他的工一樣。所以我們一齊讀，務必竭力進入那安息，免得有人學那不信嘅樣子跌倒了。那有個 definite article 啊嘛，那安息，呢個安息就係耶穌基督今日俾我哋嘅所有人嘅安息。我哋務必要竭力進入。我哋點樣可以竭力進入？我哋要竭力好努力咁樣，唔好靠自己嘅努力，得唔得？我哋要好竭力咁樣，唔好靠自己嘅信心。我哋好竭力咁樣，唔好靠自己嘅安排。我哋要翻去安息日嘅主裏面，因為一切都係主自有安排。主會拖帶我哋。頭先我哋講懶惰呢個原文，原來同上高休息嘅原文係一樣嘅喎，係時態唔同。不過我唔講嗰啲啦。我哋一齊讀啊嘛！你們要休息，要知道我是神。我必在外邦中被尊崇，在遍地上也被尊崇。你知道呢個休息喺原文裏面咧，其實就係話放鬆你手啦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人生裏面咧好多勞苦重擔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台鐵咁樣，係咪啊？好攰好重，係咪啊？翻工又重，唔使翻工啦，翻屋企又重，係咪啊？唔使翻屋企啦，健康又重，係咪啊？對啲咩都重嘅。有好多時咧，我哋要用呢個重量嚟到 motivate 我哋繼續向前行啊！呢一個係好唔健康嘅。神唔係要我哋用呢個重量去繼續向前行啊！呢個叫做 motivated by 你嘅 stress 啊嘛。神要我哋 motivated by 佢嘅安息，又喺佢裏面同佢同行啊！所以咧，當我哋呢個世界話你係懶鬼嘅時候咧，當然你哋唔係懶鬼啦，你坐喺度乜都唔做，係咪啊？你咁樣你就懶鬼啫。你做咗應該做嘅時候咧，你係要點啊？休息㗎。我哋孭住啲好重點算啊？放低咪得咯，係咪啊？放低擁抱神。我哋要喺
神嘅眼界底下，即係 coram Deo 咧，呢個就係活在神面前。OK， 頭先我哋講咧，好多法利賽人喺度夾住我哋啊嘛，係咪？又話呢樣做錯，嗰樣做錯，但係活喺神面前咧，呢係兩回事嚟。因為神嘅恩典裏面咧，佢話你喺我面前做錯係 OK 嘅，你喺我面前休息係 OK 嘅，你只要同我一齊就 OK 噶啦。你睇下創世記。今朝我哋先睇完創世記係咪？未睇到嗰度啦。創世記啊，佢容許我哋得到神嘅權柄去工作㗎，係咪？神係俾個權柄我哋去做佢想我哋去做嘅事之餘，當亞當夏娃犯罪嘅時候，神亦都會提醒佢：喂，你哋喺邊啊？係咪啊？神會唔知佢喺邊㗎？神就係提水單晒眼，喂，你做錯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翻嚟啦，係咪啊？好多時我哋唔聽啫嘛，我哋會喺神嘅恩典佢嘅眼界底下咧，弟兄姊妹啊！我哋咧一定要學習竭力回歸安息，將自己分別為聖，翻去神俾我哋嘅節奏裏面。咁點樣先可以分別為聖咧？我明明就喺呢個勞苦嘅世界裏面，我哋要面對生老病死，咁我點樣分別為聖啊？我哋要竭力去放低自己，學習分別為聖。喺我哋繁忙嘅工作裏面，我哋要學習點樣分別為聖。如果你同我喺出邊 say hi 得多咧，我哋咪成日企喺出邊嘅。入嚟嗰時我就 hello 你好，係咪啊？神祝福你，跟住有啲人就握手噶嘛，係咪啊？你會發覺咧，我成日攞隻右手嚟握手。OK 攞隻右手點解咧？握得多嘅時候咧，有時難免隻眼會痕嘅，係咪啊？你隻眼痕嘅時候咧，你仲有一隻左手，係咪啊？即係有個清潔嘅手，係咪？我唔係話你唔清潔，但係你握得多，你就有手汗啊！即係唔得噶嘛，係咪？我擁抱又用右手，我握手又用右手，我乜都係用右手嘅，隻左手就留翻愛嚟。有時咁樣，哎呀，真係係咪啊？撥下頭髮咁樣係咪啊？安全感正好多啊！呢個就係差唔多係分別為聖啦。即係我哋要點樣啊？我哋喺日常嘅工作生活當中咧，我哋要留翻一隻手，雖然呢隻手都係重嘅，我哋慢慢學習一隻手先啦，係嘛？慢慢再兩隻手啦，係嘛？弟兄姊妹啊，喺神嘅安息裏面咧，我哋先至真正可以工作，得唔得？我哋明白神嘅安息咧，你就知道神俾我哋呢一份工作咧，唔係要做死我哋嘅。我哋做到適可而止就 OK 啦，因為咧成日會有聲音咧，法老就話你個懶鬼，係咪？做多啲啦，儲多啲錢啦，係咪？點退休啊？係咪？佢成日同我咁講嘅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唔理佢。OK， 你點退休啊？係咪？你點樣照顧啊？有咩事點算啊？即係你適可而止地做晒所有安排咧，唔好俾啲磚頭搞到你好重，因為你仲有好多其他嘅嘢做，係咪啊？例如去教會啦，係咪？法老就係唔俾當時嘅以色列人走去敬拜神，所以就俾好多磚頭俾佢哋去做。今日我哋已經係 free 噶啦，我哋係被神釋放咗，我哋唔好再聽法老嘅呼籲，我哋要聽耶穌嘅呼籲，因為耶穌話：凡勞苦擔重擔嘅，就去到我這裏來，我就要你得享乜嘢？安息。Amen。所以咧，好多弟兄姊妹咧有啲好嘅見證啊，翻緊工啊，咁喂。你翻工你都食飯噶，我唔信你唔食飯咯，係咪？翻工你都食飯噶，翻工你都要去廁所噶，係咪啊？你食飯嗰陣時你可以祈禱噶嘛，你可以去做少少靈修啊，聽翻嗰啲義道自見啦，係咪？再唔係就攞個 app 出嚟睇一睇啦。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你祈禱，你為公司祈禱嘅時候咧，神可以俾你安息嘅。我聽見一啲見證咧就係，慢慢去發覺原來，佢又係基督徒喎，佢又係基督徒喎，咁不如一齊做個 Bible Study Group 啦。佢真係可以得去安息喎，喺出邊行緊嘅時候一齊可以祈一禱。弟兄姊妹啊，工作唔係神俾我哋唯一嘅工作，工作係我哋一生人裏面其中一個工作。我哋唔好因為工作呢個磚頭令到我哋放棄晒所有其他嘅嘢，例如婚姻，係咪啊？喺婚姻裏面有好多時咧，有好多嘅勞苦重擔。頭先我講咗好多焦慮啊，好多即係創傷啊，令到好多每一個少少拗撬成為一個導火線。如果你喺安息裏面面對我哋嘅婚姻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啲小拗撬咧就變成打情罵俏，係咪啊？你就可以咧更加明白對方嘅需要，係咪啊？
神創造天地嘅時候，佢創造男做女，記唔記得點做啊？嗰條骨係咪啊？變咗骨中嘅骨點啊？肉中嘅肉啊嘛。如果你唔明白呢個婚姻嘅神聖，你明白呢個婚姻嘅奧秘嘅話咧，你更加明白三一真神裡面嗰個交通嘅喎。OK， 二人點啊？成為一個一體啊嘛。二人成為一體，跟我讀好嘛？二人成為一體，形成三個單位，一齊讀好嘛？二人成為一體，形成三個單位。婚姻裡面有你有我，即係唔係你，即係我老婆係咪啊？有我有你有我同有我們，得唔得？三個單位。婚姻裡面咧，你可以獨當一面，你有你，我有我，但係唔好唔記得有個我們。喺我們裡面咧，邊個係主啊？耶穌基督係主。即係如果我哋喺個婚姻裡面咧，喂，大家呢個現代嘅人係咪？大家都咁醒咧，大家都係好主觀嘅，係咪？好多時都係，喂，你係咁咪好咯，你係咁，我成日都係咁噶。即係我成日都係咁噶。即係我今朝好似已經得罪咗 Pastor Sam 啊，我唔記得咗係啲乜嘢，即係主觀到咁樣，唔記得咗係咪？咁其實係好小事啊。只要咧喺我們當中啊，我哋識得跟隨主嘅教訓咧，唔好嘅係可以變好。勞苦重擔咧係可以得享安息嘅，唔好得罪你嘅另一半，好唔好啊？好多時咧，兩個人生活咧有 conflict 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學識頭先嗰個字放低啊！我哋要喺神面前咧認罪悔改。我哋可唔可以先睇自己有啲咩唔啱？係咪啊？淨係睇自己咩唔啱，係咪？你睇人咩唔啱就變咗法利賽人啊嘛，係咪？睇住你有咩唔啱，我哋要睇下自己有啲咩唔啱，係咪？睇邊個嘅唔啱啊？自己係嘛？睇自己有啲咩唔啱。喺禱告裏面去向神認錯之後咧，禱告完之後咧，我相信好多時咧，本來係少少嘅拗撬咧，成為咗打情罵俏。跟住你可以一齊走去食宵夜噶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二人成為一體，形成幾多個單位啊？三個單位。其實三一真神裏面都一樣噶，聖父、聖子、聖靈都係三個獨立嘅個體，但係佢哋係同一個神啊嘛。喺裏面有交通嘅時候，我哋喺呢個安息裏面，從婚姻裏面，我哋可以享受到三一真神裏面嗰個美好噶，得唔得 ？OK？ Amen。咁你話我未結婚咁點啊？唔緊要，仲有教會。教會裏面咧有我有你，亦都有咩啊？我們咯，係咪啊？喺教會裏面咧，好多時咧冇咗我們咧，就變咗有你冇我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大家都淨係做自己一啲嘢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有你有我有我們咧，喺我們嘅侍奉裏面咧，我哋跟住邊個行？係啦，耶穌基督啦，跟住我哋神行嘅時候，好多時聖經裏面咧已經教清楚我哋應該點樣跟隨個節奏，乜嘢叫做教會？係咪？如果教會裏面咧都係搬磚頭嘅話咧，呢一個係人嘅教會。但係聖經裏面教導教會咧，教會就係基督徒，係咪？所以如果一班基督徒都係冇勞苦重擔好安息嘅，呢一個就係一個神所悅納嘅教會。希望咧 Living Grace 咧每一個弟兄姊妹咧都係 being before 乜嘢 doing， 係咪？即係你得個 do 咧，冇 being 咧就係勞苦重擔。所以希望咧，如果你嚟到Living Grace 嘅話咧，你會明白我哋嘅心意啊！有時話做多啲啦，係咪啊？唔做啊！我要明白，我要知道弟兄姊妹真係有個 being之後咧，我哋一齊俾神感動咧，我哋一齊去做。So far 你見到所有嘅嘢咧，都係咁樣形成嘅，Amen，係咪啊？我哋全部都係咁形成嘅，所以咧二人成為一體，成為三個單位。喺教會裏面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有你有我有我們。如果你今日婚姻裏面出現問題嘅，我希望可以翻神嘅安息，或者個問題已經係不可逆轉嘅，喺教會裏面神嘅恩典裏面重新享受呢個安息。最後就係健康啦，健康冇得改嘅。如果你真係喺教會裏面、喺婚姻裏面、喺工作裏面可以掌握到神俾我哋安息嘅節奏，咁你就有個盼望。雖然我哋健康係每況愈下，好似我條腰咁，係咪啊？我條腰咧就算好翻咧，
都冇可能好似我後生20歲嗰陣時咧，可以倒立行好耐，同埋唔使用隻手嚟蜈蚣彈，係咪？而家咁樣咧，即刻入廠噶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我有一個盼望喎，因為咧，我喺嗰個交通裡面咧，我知道聖靈與我一齊，好多時安慰我去幫助我嘅時候，我享受到嗰種安息嘅美好咧。我知道咧有個印記喺度，我知道我死咗之後我去邊喎，係咪啊？聖經講得好清楚咧，我哋第時都會有一個榮耀嘅身體。我講咗好多次啦，但我唔怕，即係唔怕你嫌我煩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哋呢個生命係暫時嘅，健康係將會冇嘅。但係我哋將會有永生嘅時候，我哋有一個榮耀嘅身體，與使者係相似嘅。嗰個先至係我哋所寄望嘅。我相信到時我條腰咧唔會有事嘅。OK， 雖然而家有事，但係如果你唔係而家有事，你到時你點會覺得好美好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咧喺呢度係咧身體上健康上面咧，好多時係有好多勞苦嘆息，好多嘅重擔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希望我哋都可以記得神俾我哋美好嘅一個盼望，喺耶穌再翻嚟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安息，我哋都有一個榮耀嘅身體。希望呢個盼望咧伴隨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。如果你而家唔安息嘅，一陣間祈禱嘅時候，將你所有唔安息嘅重擔擺低，攬住神，重新再出發，讓我哋出翻去嘅時候都係輕省嘅，都係快樂嘅，都係喜樂嘅，都係有安息嘅。所以希望咧，大家可以咧一齊咧攞翻呢個隨手可得嘅安息，扭轉扭曲咗嘅安息。每一次法老同你講，你就扭轉佢，你扭曲嘅。一齊再回歸安息嘅節奏，分別為聖，做到最好，成為見證。我哋一齊祈禱，感謝天父，感謝你俾我哋有安息嘅盼望，感謝你俾我哋今日藉住呢個信息，你帶我哋翻返去你嘅安息裏面。我哋唔需要做任何嘢去 prove 我哋自己，因為我哋嘅存在就係你嘅兒女。我哋嘅存在就根本上喺你嘅安息裏面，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有弟兄姊妹成日俾法老同法利賽人望住，話我哋要繼續搬磚頭嘅時候，主啊，讓我哋放手，讓我哋嘅婚姻、我哋嘅工作、我哋嘅健康、我哋教會嘅侍奉都得享你嘅安息，成為見證。我哋感謝讚美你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祈求。Amen。